你好啊，歡迎大家返嚟我嘅頻道烽火台收音機。咁喺節目開始之前咧，請大家撳一撳個訂閱掣啦，同埋撳埋隔籬個鐘仔，咁就唔會錯失我每一條嘅影片噶啦。咁如果我介紹嘅馬匹或者我分析嘅馬匹對你揀馬嗰度有啲幫助嘅話，唔好吝嗇你嘅讚好，撳一撳個讚好掣，再將條片分享出去，等多啲人可以接觸到我呢條頻道。有你哋嘅支持咧，係我繼續拍片落去嘅動力嚟嘅。咁好啦。講下呢鑊就真係殺科啦！聽日7月15號咁就快活谷夜馬係今季最後一次本地賽事啦，今季嘅殺科戰啦，快活谷殺科嘅今次係咁咧就頭場開跑時間係6點半，下午嘅6點半係咯，啲朋友都係有問嘅，咁就都答咗大家先啦。今次係唔會有殺科嘅試玩群嘅，好多謝大家對阿準嘅支持先，亦都大家對群組嘅喜愛，係啦，咁今次就冇噶啦，事不宜遲，講返今次啲馬仔，都唔講太多其他嘢啦。咁今次要同大家講嘅馬啦，會係第四場。第一隻我要揀嘅馬咧，我會揀3號馬嘅光年情長。冇錯嘅，咁眾所周知啦。8號隻華麗再贏，即係近嗰2場都跑得好好啦。但係佢而家賣到大熱門，加上個10檔，我自己有保留嘅。第一樣嘢，初跑快活谷排10檔賣到30零蚊，我要去考慮咯。畢竟你少咗個賠率俾我去搏啊，即係賭博係嘛，咁你都冇咗個賠率去俾我搏，因為你都係有隱憂噶嘛，你係咪一定得咧？呢啲係問號嚟嘅。咁你冇咗呢個賠率去俾我搏啦，已經係嘛？咁咧我就會揀另外一隻初跑快活谷嘅馬，嗰隻就係3號嘅光年情長啦。咁我揀光年情長嘅一樣嘢咧，我唔需要為佢嘅鬥志先。咁點解咁講咧？點解會有鬥志問題咧？係嘛？咁其實佢今季啦，除咗上場轉咗馬房之外咧，其實一路喺武偉傑手上咧，435嗰場跑 Q。輸少少620、669跑第3，返嚟都係有一個唔錯嘅成績啊，係咪先？即係都獎金就唔好講，何況都係有派彩嘅名次嚟嘅。咁就係今季未贏馬啦。咁去到季尾先嚟轉馬房，係嘛？而唔係上手馬房，係一啲嘢都冇嘢俾你睇啊嘛，係嘛？只不過佢係贏唔到啫嘛。咁你都要轉馬房，咁好明顯個馬主係好想拉頭馬噶啦，即係試下轉一轉個飯鑊，睇下會唔會有好嘅成績，但係目標肯定係好想贏馬，攞得去俾尤達榮上場都馬上即刻去試場沙田1004先。咁嗰場佢因為排咗個12檔啦，大家可以睇翻嗰場馬啦。佢係一出閘咧，騎師係整咗個黑 miss 俾佢啦，咁夾硬咧將隻馬啦抽埋內欄，係好想用呢個方式咧嚟去克服翻個檔位嘅，咁佢係克服到啊，但係隻馬變相嚟講已經係抽後咗啦，跟住沿內欄咁樣衝翻上嚟，佢嗰日做嘅時間衝得係最好，全場衝得末段最好嘅就係呢隻光年情長。佢做嘅末段時間係全場最快嘅，咁今場佢過嚟快活谷1650，當然對手華麗再贏都喺沙田過嚟啦，大家都係有一啲沙田嘅級數啦，就抵消翻啦，就冇話賺級數呢件事啦，因為大家都係賺，咁所以抵消翻。但係今次隻馬因為排咗個5檔，我認為咧佢唔需要好似上次咁整個黑 miss 去嘆下噶啦，咁大家可以睇翻佢跑沙田435場次。輸條頸位嗰場，
佢係跟喺第5位啊，衝上嚟，啱啱追唔到隻活力拍檔。活力拍檔咧之後再出咧，都繼續有好嘅表現啦。咁新算翻呢隻光年情長喺度跑咧，就算對住你華麗再贏，就算喺沙田跑，我都唔覺得佢一定好輸蝕俾佢，係嘛？加上今場我檔位比你好，賠率比你好，咁我第一隻揀嘅馬咧，我會揀呢隻3號馬嘅光年情長先啦。咁第二隻要揀嘅咧，都一定要揀翻隻8號馬呢隻華麗再贏嘅，係嘛？頭先都講咗啦，佢近嗰2場都係跑得好好嘅，就算終極禮跑715嗰場後上嚟都係跑得好好嘅，不過終極禮自己騎得唔好嘅啫。再者741嗰場，跑沙田嗰場1400，嗌少禮翻嚟衝上嚟，只不過係過唔到隻超級嘅喜悅歡欣同埋隻創寶區嘅啫。創寶區喺呢個班咧，絕對係一隻有能力贏馬嘅馬嚟嘅，唔係話佢好超卓，但係夠班先啦，到上場交到去潘頓手上啦，779場次排5檔，佢翻嚟咧，只不過追唔到隻放喺前面走得咗嘅百勝威龍，一再顯示呢隻馬係夠班噶啦，唔夠膽話佢係好超級，但係真係一定係夠班嘅。當大家都係一隻夠班嘅馬啦，對我嚟講係嘛，咁我就會揀隻檔位好啲啦，鬥志好啲啦，賠率好啲嘅光年情長行先，搏佢扭歪。咁華麗再贏，頭先都講咗，跑得好，沙田嘅級數過嚟跑賺啲，需要嘅呢隻馬，所以第二隻我會揀翻呢隻8號嘅華麗再贏啦。咁再揀嘅馬咧，我會揀方家柏馬房。咁雖然啦，佢攞咗冠軍練馬師啦，但係我相信啦，我都會繼續啦，揀翻呢隻1號馬嘅心心星嘅。第一樣嘢，我中意佢由唞咗好耐啊，佢去到6月7號先開始復出啊呢隻馬。同你哋呢啲咧跑開嘅馬嚟講咧，呢隻馬賺咗你哋啲體力先啦，係嘛？賺晒你哋啲體力先啦，係嘛？大家可以留意下上季526場次喺何明年手上放喺前邊走，跑沙田嘅1400嗰啲咩太太精神哈羅威俾佢走順咗，都係追佢唔到噶。到今季喺776場次，佢又係放喺前邊，一樣係賺噶，翻嚟只不過係輸俾隻賢者威風啫。到上場789場次都係放喺前邊，翻嚟俾啲咩馬過啊？逍遙騎士包裝戰士咧好混亂，咁佢翻嚟跑過第5，我認為跑得唔錯，幾好至少合格先啦。你睇下隻包裝戰士再出贏得又幾輕鬆其實嗰場放喺前面嘅未必有前置嘅馬咁着數，係嘛？所以咧就喺包裝戰士再出可以贏得咁好。咁新算翻呢隻心心星，佢仲要放得喺隻包裝戰士再前少少。咁翻嚟雖然話輸就輸得遠咗少少，但係以保險腳嚟講咧，佢排呢個3檔，加上今場又睇唔到有好多馬放頭佢一樣係可以賺。咁第3隻我會揀翻呢隻1號馬嘅心心星。最後第4隻要揀嘅馬咧，其實我就會喺2隻馬嗰度稱會喺隻大學生同隻越盡齊歡嗰度稱啦。咁我個人嚟講就始終一個規則啦，係嘛？喺我個人嚟講，2隻要揀嘅時候咧，揀隻好分啲嘅。而家隻7號有18倍，所以咧我就揀咗隻7號嘅越盡齊歡。越盡齊歡啦，雖然話近嗰2場跑1650咧，都唔算係話跑得好好，唔算話跑得好好，但係吸引我嗰場咧係650嗰場，梁家俊跑61倍，沿途包尾直路衝上嚟。當然嗰個末段時間唔係話十分好啦，但係嗰場馬基本上咧前置嘅馬賺晒噶啦，喺包尾衝上嚟嘅，又或者喺佢前面第8位同佢一齊衝上嚟嘅，大家一齊鬥衝嘅，你隻隨緣得勝都唔夠呢隻越盡齊歡衝，咁今次要排翻個好位，咁今場除咗我頭先講嘅其他對手唔強，
檔位唔錯，加上有成18倍，搏一搏佢啊，搏一搏佢啊。大學生咧就勝在準成嘅，但係呢個金城江呢啲咁嘅垃圾騎師，而家10倍都冇，算罷啦。咁我第4隻我自己會揀翻呢隻7號嘅粵進齊歡啦。咁咧第4場阿準嘅心水提供咧就有3號馬嘅光年情長啦，8號馬嘅華麗再贏啦，1號馬嘅心心聲啦，同埋7號馬嘅粵進齊歡啊。咁啊都係啦，大學生就頭先都講咗啦，當係好嘅，馬係準嘅，但係金城江我自己個人唔中意啫。咁如果你哋喜歡嘅3、4重彩放埋佢入去，咁可能臨尾會回下飛有10零倍，可以咯，可以啦，好嘛？咁今日都夜啦，咁亦都係今季嘅殺火戰啦，咁啊祝大家咧可以旗開得勝啦，咁啊過翻一個舒坦嘅暑假啊。咁阿準咧喺暑假期間咧都唞一唞啦，咁即係都畢竟都忙咗成季啦，咁唞一唞啦，唞一唞之後咧就會去做翻一啲銀行馬啦，咁啊跟住就會係開始睇市集啦，去準備下一季嘅賽事噶啦。多謝大家咁多位觀眾啦，一直以嚟對阿準嘅支持啊，咁啊希望阿準可以繼續努力去為大家揀馬嗰度可以有一啲幫助，可以幫助到大家，好嘛？咁啊今次節目做到呢度先，咁啊希望大家聽日精神贏錢，過翻一個豐盛嘅暑假。OK，下季再見，拜拜。